英鎊喺130呢個位置對美金 reject 咗，究竟佢係咪會跌翻落去，定係好時機去買呢？ Stay tuned to find out。咁除咗講英鎊之外呢，其實有一樣嘢大家我都想去留意翻，黃金已經再創新高。咁究竟喺邊一個位置，我覺得係值得去買呢？大家留意翻。如果大家對金融市場有興趣，記住 subscribe 翻你我哋 channel， 因為除咗 forex 之外，我哋每個禮拜都會去做呢個 stock market analysis 啊，同埋 crypto market analysis 嘅，所以 subscribe 翻同埋撳翻個鐘仔，咁樣你就唔會 miss 收任何 video 啦。英鎊 OK，so far 我哋睇到佢個 rejection 喺130呢個位置啦。究竟佢而家係會唔會跌落去，定係入貨嘅好時機咧？幾樣嘢啦，其實我都上個禮拜，如果你有留意開我哋朋友，你會知道我係128呢個位圓圈呢個位置，如果佢企得穩嘅話，我會考慮買佢上去，因為Next resistance 可能係131呢個咁嘅位置 ，OK？ 係咪因為我覺得值得去買英鎊咧？其實真係唔係咯，只不過係美元都係繼續疲弱。咁呢個係 Dollar Index 啦，咁每一次我都會講你哋要留意下美金嘅走勢，先至去考慮會唔會去買歐元啦或者英鎊嘅。咁繼續疲弱。當然啦，佢而家已經去到一個位置 make a base， 有機會會再彈翻上去，但係呢一下彈有幾厲害，即係彈得幾強，就係最關鍵嘅一樣嘢。喺 Dollar Index 我暫時睇唔到係邊個 clean 嘅 area， 可能係呢度啦105呢個位，但係喺 Euro Dollar 就可以睇得到大概係喺呢個107，大概呢咁嘅位置咧係。有個 soft level， 我講係一個 soft level 啊，其實都冇一個好強嘅。咁當然我唔想睇到一樣嘢，就係當歐元咁強咁彈上去，然後嘣一聲跌翻落去呢一度咁當然係我唔想睇到嘅嘢。第一個 soft level 就係107呢個位 ，OK 企得穩。Range few days 有機會會買歐元上去，或者會去買英鎊，咁兩個都要揾翻 support， 即係英鎊要128企得穩，歐元107要企得穩。如果唔係，有機會會跌到去106或者107呢個咁嘅位置，即係頭先10770或者係呢個10688呢兩個位置，我都會留意緊。如果佢跌穿咗即係跌穿去呢一度嘅話，咁就我唔會建議去買，因為呢個 phase 2即係回調或者係急沽係另外一回事。回調 OK， 但係如果穿破107咁跌得太急，我就唔會去考慮買。所以呢兩樣嘢係我會留意翻嘅 ，OK？ 咁除咗 Forex 之外，黃金呢排非常升得非常之犀利啦，又再創新高啦，差唔多3065蚊一 ounce，OK？ 咁喺呢個位置再繼續去吹捧咧，我覺得係唔好嘅。咁大家都可以睇得到。當黃金升得非常之厲害嘅時候，點樣都會做翻少少回調，所以我會留意翻佢回調去到呢個2950蚊呢個位置，先考慮再買翻上去呢度嘅。OK，so this is my forex plan this week， 但係 main focus 有機會係會等到去黃金跌到去呢一個位置，同埋我 main focus 係喺呢個stock market 嗰度。如果大家未睇過 stock market， 記住 subscribe 翻去翻個 channel 嗰度揾翻，因為我呢個禮拜嘅 plan 都係去買美國嘅股票嘅。OK， 如果大家有咩問題留翻言俾我，如果唔係 ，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guys next week。